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終於開聲啦，因為咧要介紹我今個禮拜嘅 haul 啦，因為真係實在太多啦。係啦，咁就首先就開下我喺新加坡寄嚟嘅 package 啦。但係我驚如果佢睇翻嘅話會即係聽唔明啦。但係係咯，即係講翻中文啦，係咯。因為我啲貓屎嘅啫，哈哈哈。係啦，首先就有呢份啦，係應該 from 呢個叫 AT Love Pink， 好似係啦，咁呢個 page 就放佢啦，你就拆啦。咁咧就係原來調轉咗啊！呢個係應該 from 呢個叫咩啊 ？X Matte Velvet 乜，我唔記得咗，我打翻後面啦，哈哈哈，唔好意思。咁咧佢就俾咗好多 squishy 我啦，好多 squishy 啊！首先咧佢就俾咗張 note 我嘅，咁就寫話 Thank you so much for trading。嗱係啦，呢個就係佢 IG 叫 X Velvet Roses， 好似係啊，係啦。咁咧佢俾咗啲咩我咧？就首先有呢個啦，係咪啲吊飾？我都唔知咩嚟，係啦，嗰啲 charms 嗰啲啩，係啦，有呢個啦。咁有好多款嘅，我就比較中意呢個啦，係啦，同埋呢個都好睇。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唔知乜鬼，又係 charms 啦。咁之後咧仲送咗一個包，真咯，幾 soft 嘅，係啦。之後咧就好，我想要好耐嘅呢個 Disney Halloween 嘅 Poo 啦，好 squishy 嘅，咁佢個 tag 係咁啦。跟住有 License 嘅，冇嘅，不過好 squishy 啦，好 squishy 㗎。咁佢就出咗兩隻啦，因為我真係好想要㗎，咁所以咧就有兩隻啦，不過都一模一樣。好 squishy， 好 squishy， 係啦，咁咧我真係黐咗線，唔好意思。跟住呢個就係應該 Rody 嘅 Air Squishy 啦，係咯，有氣，係啦，有氣嘅。咁就係啦，就咁多啦個 package， 係啦。咁第二份咧就係 from 呢個應該係 AT Love Pink 啦，頭先我講錯咗，係啦，咁呢個 AT Love Pink 啦，咁就係想我要咗好耐嘅 album 嘅 cake 啦，係啦，咁而家就開下 package 啦。咁咧就係貼咗好多嗰啲MT 啦，唔知 MT 定貼紙，我係咪啊？唔好意思啊，要拆爛佢啦，好，暴力咁拆開佢。入邊冇嘢噶啦，係啦，咁有兩份啦。首先就講下呢份啦，咁我用咗呢啲咁嘅紙包住靠紋，係咯，靠紋唔知乜鬼，包得好靚咯。好，開咗耶！咁就係呢個 trade items 啦，嗰個iPhone 嘅 cake roll， 想要好耐，因為真係好 squishy。咁佢就冇 original package， 不過咧就好 squishy， 真係好 squishy 㗎。咁佢應該有 license 嘅，個 license 喺邊？係啦，咁就呢度啦，唔知會唔會太黑？睇唔睇到咧？係啦，隱約睇到啦，個 iPhone 喺呢度，係啦，咁就真係好 squishy 咯。好 squishy 啊！朱古力 favourite 係啦，咁我超中意。咁咧之後咧就有呢份啦，佢都係用咗好多膠紙黐住，搞到好難搣。咁咧，哇！呢個就係 extra 啦，咁佢就送咗呢隻 poodle 啦，佢話係 poodle 喎，咁又送咗公仔俾我，因為我送咗公仔俾佢，所以我都送咗俾佢。因為咧佢有兩個 BB 啦，應該好大噶啦佢，咁我就諗住送啲玩具俾佢個 BB 玩啦，因為我自己都中意 BB 嘅，係啦。咁咧佢送咗呢隻公仔俾我啦，真係超可愛啦，係啦。咁之後咧仲送咗啲應該係 charms 之類嗰啲啦，係咯。
係咯，咁我就拆佢。佢係隻腳可以整出嚟㗎，咁係啲 RK 嘢啦。係啦，咁個 trade package 就係咁多啦呢度。真係超中意啊！真係好 squishy。好啦，咁依家就講下我琴日喺西九買嘅嘢啦，因為真係實在太多啦，係咯。咁不如我就講人哋俾我嘅 squishy 先啦。就我之前買落，但係因為冇時間執，又係格仔皮嘅。好啦，咁首先就XD 唔知撈叫咩啦，係啦。咁佢就我同佢買咗呢隻嘢啦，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得意嘅。雖然好黑啦，不過我好中意啦。咁之後咧，攞晒出嚟先。之後咧就仲買咗佢呢個嘅舊款嘅 Chip and Dale 嘅 headband 啦，細 headband 嘅呢個好嘈啊！出邊閂啲聲先。係啦，咁之後咧仲買咗呢個嘅叫咩啊？我唔知佢叫咩名。如果你知道叫咩名，係咪妙妙貓啊？妙妙貓係咁啊，真係嗰啲啦，係啊，呢啲無謂嘢。咁佢就送咗啲 extra 俾我啦，呢條魚啦，咬咗一啖，係啊，好可愛，都 soft 啦。跟住係呢個粟米 squeeze toy 咩嚟㗎 ？squeeze 呢個咩嚟㗎？呢個叫咩？長頸鹿係。都唔知乜鬼嘢，但係好 squeeze 啦。咁之後咧就送咗啲炸嘢啦，係咪啲 clip？我唔知呢啲叫咩，係咯，真係好得意嘅。咁同埋啲 MT 啦，跟住咧就應該送咗啲MT 啦，不過已經用過2手 MT，不過都幾靚嘅，我幾中意。雖然我對 MT 冇興趣。哇！頭先發生咗嚴重事故，真係唔好意思。咁仲有呢卷啦，咩嚟㗎？都係 MT 啊，唔好識欣賞，對唔住啊，唔知乜鬼嘢。跟住咧就送咗啲貼紙啦，仲有啲咩嚟㗎？貼紙唔知咩嚟都係。咁之後咧仲有啲memo紙啦，都係好得意嘅。之後咧佢其實俾咗個 note 我啦，係啦，好啦，係俾我掹爛咗，不過掹得比較靚，係啦。咁就話 Hi Cutie Squishy 姐姐 ，Thanks for buying 啊，哈哈，估唔到你會買啲嘢，我真係其實超開心咯，哈哈，咩啊？自嗨中，其實勁想你 follow 我 IG， 希望你會實現我少少嘅願望啦 ，please， 一句講晒 Thanks，IG XD 啦，其實佢轉過好多次名嘅應該，我見過，啲 YouTube 就係撈at Audrey，please follow and subscribe me， 跟住咯，第一次寫咁多嘢啦，哈哈，跟住 many extra for you only， 係啦，就係咁啦，多謝晒，係啦，咁就係呢份佢嘅 package 啦，喺佢買咗呢啲嘢啦，係咯，咁之後咧就喺呢個 Squishy Shop HK 度買咗呢堆嘢啦，係啦，就買咗幾條魚同埋一個 headband， 因為而家儲緊啲舊嘅之前 headband 啦，咁就有呢條魚，金色嘅魚。好 squishy， 咁之後就有呢條，咁有啲 crest 嘅，都好 squishy， 唔知點解啲扭蛋 squishy 咁 squishy 啦嚇。跟住有呢條紅色嘅啦，都幾 squishy 下。係啦，咁之後就有呢個金色嘅應該爆 crest， 係好 squishy 嘅都係。係啦，點解唔同方向嘅時間？跟住咧就有呢個嘅顏色。係啦，咁之後咧仲有呢個 headband 啦，好似係20，係啦，好 soft 噶啦，都係有 nice 不甩個皮嗰啲啦，都唔緊要，係啦。咁之後咧仲有呢個 extra 啦，因為我覺得佢好得意，係啦，咁佢送咗呢個俾我，好可愛耶！咁好 soft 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喺度買嘅嘢啦 ，Squishy Shop HK。好啦，而家落嚟咧就講下我買咗嘅 Squishy 啦。咁首先就係呢個嘅Pompourri Man Bun 啦，咁呢隻係比普通 Squishy 好多，我發現其他啲係勁 Squishy， 係好 soft 啦 Squishy， 係超大嚿啦，跟住有 license 嘅，係啦。咁之後咧就買咗呢個啦，好可愛啦，喺 DIY shop 買嘅，但係佢好貴啦，都破咗產啦。我要追求呢個 Jackie Schoolhouse， 咁好 Squishy 啦，咁有 license 嗰啲嘅。咁之後咧，咁就買咗好多隻嘅 Bear School 啦，咁仲有呢隻啦，
嚇。之後咧，仲有呢隻啊，其餘嗰啲都會喺人哋買緊㗎啦。咩踢啊啲啦，好新嘅。係啊。之後咧就有呢個啦，要講快啲，因為係富士山㗎啦。應該叫 Squishy 嘅，屌有嘈，唔好意思啊，爆粗，因為係啲洗衣機聲。係啦，之後咧就係呢個，應該係冇人有啦 ，Super Rare 嘅呢個叫咩啊？唔知叫 Choco 定乜嘢啦，係咯，蘋果啦，超得意啦，因為 Squishy。真係超 Squishy 啦，係啦。咁咧之後咧有呢個超大粒豆嘅 Squeeze Toy 啦，拆佢出嚟先，因為睇唔到佢個樣，個樣真係好鬼可愛。咁咪就係咁噶啦，燒，大家要時常燒，真係超得意，好似話夜光嘅喎，唔知係真定假。係啦，咁有呢個啦，咁之後咧仲有隻 Eggman 啦，咁我就係覺得呢隻最可愛嘅粉紅色，哈哈哈，好 Q 啊！爆 Squishy， 好 Squishy， 咁佢有踢啊，叫 ATV 咁樣啦，係咯。咁最後咧就有，唔係喎，仲有兩隻。之後咧有呢個啦 ，Hello Cream Puff 啦，好 soft， 勁 soft， 但係冇 RG 嗰啲咁 Squishy 啦。咁之後仲有佢啦，咁係好少人有嘅 Cabedian 嘅牛角包啦，因為呢個係應該好少人有，但係真係好 Squishy。真係好 squishy， 同埋真係好大陣香味啊！咁之後咧就仲有呢個J Schoolhouse 都有嘅阿笨牙尖啦，呢個阿笨定呢個阿尖定呢個尖呢個阿笨，唔知啊，係啦，咁佢都係好 squishy 唔知 show 唔 show 到？事實證明係 show 到嘅，唔知睇唔睇到？Yes， 好嘅。好 squishy 咧。係咯，真係好 squishy， 係啦。咁咧今日呢段 haul 咧就完成啦，好多 squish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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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好多可得產買好多錢嘅 squishy。係啦，咁跟住 video 就係咁啦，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啊 ，subscribe 我同埋 like 呢段片，係啊 like 啊，記住 like 㗎，好啦，拜拜，大家拜拜，拜拜啦。